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飛啊。今日咧同大家喺屯門揾一啲400萬以下嘅單位，咁就100蚊厘印費嘅啫。咁呢一度咧就係裕豐花園嘅單位，咁呢個單位實用面積咧就362尺嘅，咁係2房嘅單位嚟噶，同埋最主要咧就係個單位咧附設咗裝修嘅，咁基本上咧真係可以拎包入住啊。咁我哋先嚟睇咗個單位先啦。好，我哋先嚟睇咗個景觀先。咁呢度咧就向東南嘅，咁望翻出去都好光猛噶。咁望翻晒成個內園位置啦，咁同埋咧呢個單位咧佢露台都算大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度就係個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睇咗個廚房先。廚房咧其實原裝咧佢就係緊廚房嚟嘅，咁所以都見到佢有窗嘅。咁業主咧佢其實就改咗做一個開放式啦，咁啊做咗個 pantry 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就係雪櫃位。咁雖然佢冇雪櫃，咁但係其實都可以擺到大雪櫃嘅。咁啊亦都有埋焗爐啊，咁啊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嗰啲，咁其實都齊備晒㗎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睇埋個洗手間，浴室呢度都係名廁嚟嘅，咁有窗嘅，咁啊做咗個浴室寶啦，咁另外就亦都做咗個企缸。咁跟住我哋就睇埋個睡房，咁呢度咧業主就做咗主人房，咁可以擺到4尺半床啦。咁另外業主都做埋衣櫃位㗎啦，基本上執啲細軟就可以入嚟住啦。跟住呢一個房間咧，業主就做咗衣帽間加書房嘅位置。咁呢邊望翻出嚟都係望翻個內園景嘅，咁都一樣陽光充足噶。好啦，咁單位就同大家睇到嚟呢度，跟住我哋就落去睇埋樓下嘅生活配套啦，跟我嚟啦。屋苑樓下本身都有啲商鋪，咁有惠康啦。有一間國際幼稚園啦，另外都仲有啲餐廳，咁基本嘅生活所需都有嘅，唔夠嘅話，轉個彎就已經係藍地大街噶啦，咁所以基本上嘅生活配套都有齊。好，今日就同大家睇住咁多先，咁如果咧對我哋嘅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訂閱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